今日收到 Edwin 一個查詢，佢就話佢早前喺學校呢就參加呢個歌唱比賽，咁啊唱天梯。雖然攞到第三，但係佢其實唔係好滿意。因為佢呢就全首天梯都用真聲唱，每次唱都有啲辛苦，高音位有啲勉強又唔好聽咁樣嚇。本來佢想喺第一段嘅副歌呢就用假音轉唱嘅，咁但係有啲難度。不斷練真聲，真假聲轉換又好難啊嚇。咁假音又好薄弱，用真聲嘅時候唱到歷盡世間興衰，都會唱到斷開咗嗰句嚇。似乎係要加啲假音落去噶嘛。咁佢淨係識用真聲，假聲就轉唔到。咁另外能撐下去個下字就突然間大聲咗咁嚇。仲有結尾，幾多對持續愛到幾多歲，當生命仍能為你豁出去。點唱呢？咁嚇，用真聲唱上去呢又好難，輕聲用真聲唱嘅時候好難用輕聲唱尾呢句咁樣嚇。你問得好仔細嚇。咁呢個歌其實你講咗成隻歌裏邊一啲嘅難度喺度啊。首先第一樣嘢呢，我相信你係個 key 揀錯咗嘅。我哋呢喺唱歌嘅時候呢，係揀一個呢，我哋能力控制到嘅 key 嘅。如果嗰隻歌係激情到呢，我哋要有啲失控嘅感覺呢，我哋先至會高半度咁樣嘅啫。我哋唔好呢，就係即係唱乜，因為 C AllStar 呢，佢嗰個 key 好高㗎，佢唱 D key 啊。我呢係唱 B 啊，即係我仲 B 啊 C 啊 D flat 啊 D，我仲要咁嘅樣。咁當唔同嘅人嘅時候，係會唱唔同嘅 key 咯。所以如果你攞住佢個 backing 嘅時候，你就攞個 MMO 嚟唱，咁你就會控制唔到。如果我唱個 key，我都會咁啦，一樣㗎咋。所以其實喺唱嘅時候，我哋有幾樣嘢留意。第一樣就係首先我哋所講嘅 key 啦，即係個調係啱唔啱呢？咁佢唱 D key，咁可能你唱 D flat 啊或者 C 啊咁就會好好多。呢個第一樣咯咁我逐個 point 答你啦嚇。咁佢話第一次副歌用轉假聲去唱就有啲難度，係會咁㗎，因為佢好高音呢。你如果用假聲唱好怪嘅，即係其實隻歌C AllStar 唱啲歌嘅時候佢都幾激動㗎。你唔好睇個 video，佢 video 係咪嘴係咪？咁佢唱嘅時候，如果你淨係聽把聲嘅話，其實佢都好激動好用力㗎。咁所以變咗喺唱嘅時候，如果我哋咁樣去轉假聲唱嘅時候呢，隻歌會好怪咯。第二樣咁佢不斷練真聲，假聲轉換又好難，係高得滯假音又好薄弱，咁當然啦，係會咁嘅咁用真假聲嘅時候呢，歷盡世間興衰就會斷開，歷盡世間興衰，我再高啲，歷盡世間，梗係會咁啦，好自然㗎。你咁樣唱嘅時候，去到個 key 咁高，個個都會咁嘅樣好啦。即係前面幾個問題其實都同個 key 有關咯咁你話你只係識得真聲，假聲就轉唔到。譬如話能撐下去咁樣呢個呢我好想講下嘅。當我哋去唱能撐下去喺唱嘅時候呢，因為個撐字轉咗假聲，能撐下去。如果你嘅聲音係一路咁樣放住嘅話呢，嗰個下字一定會突然間爆出嚟嘅，因為個撐字高音呢，你去唔到。咁你去到個下字嘅時候，你就好容易會走咗出嚟，因為太高 key。呢個都係頭先即係講嘅原因啦。另一樣嘢就係當我哋真聲轉假聲好，我哋假聲轉真聲好之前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呢唱薄少少個字，譬如話個能字或者個下字能，我哋唱薄少少佢，能撐下去，咁咪易唱咯。除非你控制得好好，能撐下去。即係我哋轉得嗰個真假聲轉得好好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我哋呢好少會咁樣去唱嘅。初初你哋轉嘅時候呢，你唔好俾佢咁重啊。能將佢唱薄一啲，能撐下去，竭力也要為愛盡瘁，係嘛？你跟住慢慢後面先至唱翻佢重一啲嘅飽滿啲咁樣唱咯咁另外結尾啦，幾多對喺呢度唱嘅時候。呢個其實我喺之前嗰段片都講過啦，即係我哋要用半真半假嘅聲音去唱呢啲嘅歌曲咯。如果真聲唱嘅時候，後邊嗰段就冇咗嗰種
哀傷或者嗰種問號嗰種感覺咯。即係依然佢前面已經好激㗎啦，佢第三段改埋個旋律添，咁所以變咗喺佢唱嘅時候，佢咁激動呢，你後尾唔收嘅話呢，即係個感覺我哋就會好唔舒服，同埋會覺得你未完咯隻歌啊。所以喺最撚尾一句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半真半假去唱咯。你將 key 降翻低啲。幾多對持續愛到幾多歲？當生命仍能為你豁出去。你降翻個 key 低啲，喺我哋控制範圍之內，我哋咪做到咯。即係當然啦，即係我哋講緊就係你個發聲，譬如話我哋用頭腔唱高音嘅，你都要即係做翻啱呢啲嘢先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即係唔好過咗自己嗰個音域啊，過咗自己控制能力嘅音域裏邊，咪即係失控咯。咁咪唔得咯，係咪？咁所以仲有一樣我想講嘅就係天梯呢隻歌呢，我哋大家唱嘅時候呢，唔好唱咁慘啊！因為我唔覺得呢隻歌係即係一隻好慘嘅歌咯，或者係好抱怨嘅歌咯。咁當然啦，C AllStar 係後生仔，佢睇呢隻歌可能會有唔同。咁但係我覺得係當我哋唱呢隻歌嘅時候，我會覺得係好欣賞嗰兩個老人家有咁樣嘅一段情咯。咁所以我都好羨慕佢哋可以咁好想好似佢哋咁。咁一種我覺得係一種雀躍嚟嘅，一種興奮，一種欣賞嚟嘅。所以我覺得唱嘅時候可以輕鬆啲咯。OK。